成日見到屋企人着襪咧都好困難。呢個問題咧都好常見啊！好多柏金遜嘅患者家人，佢都同我講，佢話見到咧屋企人佢每日着襪就好似一場戰鬥咁樣，彎腰嘅時候個背咧好硬啦，即係好難向前彎啦，手指咧亦都咧唔靈活啦，好唔容易先至將嗰對襪套咗上隻腳，但係又因為隻腳咧太過繃緊咧，就即係拉唔返隻襪上嚟，往往需要好多時間，3個至半個鐘頭咧，先至可以着到一隻襪。呢啲日常生活入邊帶嚟嘅少少挫敗感，或者係呢啲失敗嘅感覺咧，會逐漸消磨佢哋咧對生活嘅熱情。其實咧，呢啲係柏金遜咧導致黑質多巴胺神經單元退化、基體節運動調控嘅功能咧受損，引發咧肌肉咧僵直嘅問題。每日咧唔需要用好多時間，慢慢咧去改善身體僵硬呢個問題。等着襪呢樣嘢，呢啲咁嘅小事情唔會變成一個生活嘅壓力，重新咧感受返對生活嘅輕鬆同埋自在。